Hi，Hello，Hi，好似真係好耐冇開過 live。Hi，有冇3個月、4個月冇開過 live 啦 ？Morning， 夜晚嚟㗎。Hello， 我而家喺呢個臨食飯前，等緊食飯。一食飯我就熄 live 啦。9月啦，咁啊真係隔咗好耐喎。因為9月就係啱啱出道咯，跟住之後每日就好忙，冇時間開。Hi，係啊，好耐冇開 live 啦，真係。Hi， 好耐冇見，你哋啲好耐冇見，明明今朝先見完 live 就真係好耐啦。食飯920後就冇開，哇！多謝晒。未返到屋企。出 MV 嗰日有開，我真係唔記得咗隔咗點啦。最近有咩打算啊？最近嘅打算係休息下先，但係都唔會休息好耐噶咯。所以通常我哋都係待機咁樣咯，跟住然後可能無啦啦突然間聽日就會有嘢做，所以雖然係休息，但係都係 ready 緊做下一樣嘢。仲喺出面吹緊風，嘿！做咩喺出邊吹風啊？陰公！今日個月亮好圓咯，我啱啱返屋企嗰陣都見到個月亮，又大又圓啊！好耐冇見，多謝晒！清唱 IDG 嘅歌可以啊？想聽邊首啊？係講明先啊！我呢個應該開得唔耐嘅，食得飯呢我就熄 live 噶。今日好熱咩？我覺得今日正常咯，我以為會再凍啲，因為我睇天文台好似得14度，但係出到嚟好似都還好。頭先都有影個月亮圓過我塊面，係啊，圓過我塊面啦，抱抱我係點唱噶？突然間要我唱，我諗喺邊度開始唱好？不要再懶瞓在被窩，來跟我學會快樂，勇敢得似我，大條道理說想你抱住我。今日大家都熱情，令到我感到有溫度。哈哈，冇錯。近排苦心鑽研攝影，有冇進步咗少少？大家都有進步啦，覺得大家影相係真係比以前好咗好多。呢個我認證 for real。今日聽咗咩新歌？今日有冇聽新歌咧？今日好似未啊。今日未戴耳機聽歌。諗住出相定開live係啊，超級愛啊！我同 Kathy 互相唱口好好睇。其實咧 Kathy 係同個個都可以好唱口，但係咧唔知點解你同 Kathy 講嘢你就忍唔住好想蝦佢，可能因為佢最細個。超級愛花開遍的剎那，風吹過的晚夏，互站在面前了，若想說快說吧。update 下 YouTube channel， 唔知拍咩好，同埋冇時間剪片，因為剪片係一個好費神、好費時間嘅一件事嚟嘅。
點解後邊咁黑？因為我冇開燈，我就開咗我前面有盞台燈。我中意黑啲。房嚟講嘅話，叱咤見到我哋跳得好齊，多謝你啊！Hello hello，多謝晒。今日 so good trip 啊？點解嘅？2026有咩願望？我嘅願望係我想可以出到一首好多人都識唱嘅一首歌，即係想要一首係咪叫做 K 歌呢？即係大家都好容易朗朗上口到嘅一首歌。因為我哋2025年出嘅歌，我覺得都偏向係一個我哋嘅即係呢個偶像女生呢個 concept 嘅一個基調，不過就未必好符合大家嘅口味。我自己係覺得呢幾首歌係好有我哋嘅風格，但係好似爭緊一首大家都會經常性想聽嘅一首歌咯。我個黃唔係呢個黃啊，我係黃色嘅黃啊，唔喺屋企先開啦。有時係咁噶啦，星期六啊嘛，星期六夜晚係咪？唔喺屋企好事嚟噶，次次個 trip 都唔喺度。返工都緊要嘅，超級凍係啊，超級凍還好啦，都唔算超級凍嘅，少少凍幾好啊！你就凍，我中意凍啲。今日見完要22號先再有活動，係噃。不過呢，其實呢，大家都知噶啦，我哋啲活動呢未必真係要隔咁耐，即係有機會可能無啦啦會加咗一個新嘅活動，所以唔使傷心噶，可能真係好快會有得見嘅，暫時未有啦。不過 Camphy 成日都細蝦，但係啊，佢就係咁咯。即係佢其實佢有時係冇惡意嘅，佢其實應該我嘅大部分時間都冇惡意嘅，但係咧佢把口度講出嚟嘅嘢咧係特別串串地咁。唔係每日聽一首廣東話歌咩？係啊，今日未聽。有冇睇賽馬啦？我冇睇啊，但我知佢係咩嚟嘅咯。Kathy 傳我嗰條片都未剪，快啲剪啊！要經營下啦個 IG， 大家出相都好慢噶。嗱，唔係催你哋，唔係叫你哋快啲，唔係叫你哋即刻出。不過費事你哋積聚得太多咧，之後就唔出咯，係咪？我都明嘅，因為我都係咁嘅。地鐵見過真人，塊面勁細啊！喺邊度啊？喺 IDG 最中意邊個？咁喺 IDG 入邊，我梗係最中意自己啦。我都係 IDG 嘅一員嚟噶嘛，係咪？嘻嘻，我對 Wingy 嘅初印象，Wingy 嘅初印象係好叻嘅女仔，又讀醫又唱歌又勁，時間管理又好勁，跟住學舞學得好快。因為佢有好多時候都要考試，讀醫係好辛苦，同埋好多嗰啲唔可以唔出席嘅嗰啲課堂噶嘛。所以咧，佢個腦，我覺得佢個腦嘅構造同我哋係唔同嘅。佢個腦應該係嗰啲皺褶多過我哋好多。咁黑睇魔好傷眼，唔係，我前面盞燈其實係好光㗎，所以唔使驚。開啦，開得咁突然咁解啦。抽到500，真係咩？大家珍惜金錢啊！話唔定你出去收一張，可能仲快過你抽。不過抽都係一個樂趣嚟嘅，係咪？2026第一件事就係驗我。咩意思啊？即係你嘅意思係你2026年第一件事就係出軌，做咗師姐唔好再大頭喊。其實咧，大家有所不知啦。我哋咧其實喺台下嘅時候咧，大家已經眼濕濕噶啦，所以其實 technically 咧，我唔係第一個喊嘅，我亦都唔係喊得最勁嗰個。Kathy 其實同我都差唔多噶，認真嗰陣咧，我哋喺台下邊坐緊啦。其實我哋喺一路成程，我哋其實都好繃緊、好緊張嘅，一路拖住大家隻手啦。跟住咧，即係一路頒緊獎嘅時候，我哋會拍手噶嘛。
跟住我左邊係坐住嘉聯，右邊係坐住 Kathy。嘉聯咧就捉住我隻手，然後 Kathy 咧又捉住我隻手，跟住我就諗我點樣拍手好，我就攞住佢哋兩隻手咁樣喺度拍手，跟住就變咗嘉聯拍唔到手，Kathy 都拍唔到手，得我一個喺度拍手，我喺度拍佢哋兩個隻手。Good trip 啊！記唔記得？唔記得，唔記得。黃小台，因為認真我以前真係有個花名係台咯，因為個桌字。冇啊，其實我有時都唔係好驚你哋嘅，即係覺得幾時係 good trip，幾時係 bad trip。係咪即係互動時間長啲，可以傾多啲偈就係 good trip 啊？我都想了解一下。日日都碌㗎，抱抱我就 Annie 打頭陣，超級網就我打頭陣，嘿嘿。今晚要 OT 啊 ！OT 加油啊！見到波加萬燈，喺邊度幾多啊？今日勁凍，其實 OK 嘅，今日都幾舒服啊！呢就可以着一啲厚啲嘅衫啊！抱抱我，超級愛，謝謝你。最中意邊首？我其實係中意，好難揀喎。以表演上嚟講嘅話咧，其實我係中意抱抱我，因為抱抱我係我哋最熟、跳得最齊，同埋始終出到歌啊嘛。但係聽嚟講嘅話咧，我係中意超級愛。跟住謝謝你咧，就係個歌詞，因為個歌詞我哋都有份諗啦，同埋嗰個 message 係我自己都好中意嘅，所以就三首都中意。Hello， 我都有嗰條片就出俾你。超級愛 MV 係咪西貢拍？我唔知嗰度算唔算係西貢，我就知喺個海度，個海咯，圓揼揼。我話我嗰次同阿 Kathy 講話，我唔係圓揼揼，因為我淨係得個圓，我唔揼亦都唔揼，所以我唔係圓揼揼。有冇睇電影？我未啊，不過我想睇嘅。Kathy 過咗300蚊俾你掃翻條片，冇可能，冇可能。上年8月嘅相積到依家，係咪呀？快啲啦！大家就係咁啦，因為咧，你一過咗嗰個時間咧，你就唔會想出翻啲舊相噶啦。我明，因為我都係咁，所以大家快啦。喺 YouTube 學過化妝，真係㗎。不過我想講，以前嗰個化妝同依家都爭得有啲遠啦，已經。好耐冇卓越合體啊！佢又好似真係喎，因為咧，其實我同阿夢咧係點講好咧？我同佢成日企嘅位置都唔同。咁因為平時我影相嗰陣，我又好少會特登去揾邊個去影。即係如果咁啱佢喺我隔離嘅話，我就同佢影。跟住咁啱成日我隔離嘅都係阿 Kathy，所以其實我近期好似同 Kathy 影得幾多下。下次同阿夢影啦，提我喎，其實。仲停上年嘅12月頭狀態，上年嘅12月頭，都唔係過咗好耐啫。加油啊！啲相出相進度比較慢，請見啦。手機冇電啦，快啲叉電咯！想聽我哋唱慢歌，我都想啊，好想出一啲唔同類型嘅歌咯。呢幾日都努力出緊相，出到10月仲加油啊！仲要追進度啊！呢啲就係拖延症嘅壞處啊，明唔明啊？我自己都係一個拖延症嘅患者，所以我好理解拖延症係幾咁舒服嘅。但係咧，就去到後尾就唔舒服嘅，你越拖越多。我估下有咩手信？好想知點解今日唔俾我嘅？今日唔記得帶。愉景灣，你哋係唔係凍住跳舞？其實都係嘅，愉景灣嗰日係凍嘅，不過都 OK 嘅，因為我哋始終會跳啊嘛，跳嗰陣就會熱翻咯，個人唔係喊包桌。唉，邊個改嘅咧？你話呢個喊包桌好慢點啊？你哋鬥快啊？鬥快都唔係真係好快定鬥慢啊？你哋識唔識唱天命最高？我識喎，
因為我前排喺度煲翻呢個尋秦記，我記得第一句係誰和誰，誰和誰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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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咁樣咯，歌詞唔多記得，唔知咩篡改劇情就係咁啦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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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唔係高祖，嘟嘟，大概係咁咯。新年快樂啊 ！IDG 上台就 good trip，幾好喎。點啊？你哋個個都喺度鬥緊，可唔可以鬥快啊？邊個最快㗎？依家我係屬於咩擔當？我係屬於呢個小頭擔當，我個頭細，因為比較鍾意超級愛，係咪啊？我發現呢，大家都係鍾意超級愛㗎。2000幾先出到你張 S 卡 ，Oh my god！ 唉，辛苦晒啊！聽你咁講 Kathy 成為咗 IDG Bubbles 嘅新喊包，其實係㗎 Kathy 都易喊㗎。我記得好似上次幾時呢？我唔記得咗發生咗咩事呢？佢無啦啦突然間就話眼濕濕咯，但係唔知發生緊咩事，我唔記得咗啦，因為實在太冇重點，所以我就記得佢無啦啦眼濕濕咗。小菜做得好笑 OK 嘅。做乜同 Kathy 喺台上面放閃？冇放閃啊！平時都係咁啦。圓桌唔係揼對，冇錯，我唔係揼對。係我新年快樂！沙灘唔及女高一個藝人。我梗係知啦，沙灘唔及女，咁就即係 silly 啦。咁 silly 如果譯翻做中文，喺華人嘅社會，咁個姓就喺後邊噶嘛，咁所以就係李斯啦。咁做李斯嘅嘅藝人係邊個咧？就係陳國邦，所以個答案就係陳國邦。唔好叫我，唔好考我呢啲潮文，我專精。點解原本24個只係抽起我哋7個冇抽起啊？我哋都仲喺入邊嘅，係咪？同 Kathy 個 CP 名其實未有喎，可唔可以幫我哋改下？我諗唔到啦。其實我覺得大家會有呢個創意多啲，係咪啊？我再出快啲就冇嘢出啦噃，剪下片咯，係咪？望內冷邊個嘈啲？一定係 Kathy 啊！卓越以前好似多啲合體，係咪啊？咁啊，等我黐下夢多啲先。我間盲燈有藍色同黃色，係咩？我淨係得藍色啫。有冇辦法可以解決拖延症？冇㗎，我冇㗎。呢首拖咗都20幾年咯，都繼續拖緊。我整咗個新頭，就係新聽唔明，誰求誰啊？誰求誰啊？I'm so sorry。哦，誰求誰？春秋到只聽天地號令，誰求誰？春秋到只聽天地號令，大概咁樣，跟住就噠噠。今日係出口有幾位？哦，係啊，多謝你啊！天命最高，新入坑有啲咩需要注意？其實冇咩嘅，只不過係因為其實你會最好就可以同大家打成一片啦。我 feel 其實大家都係好 friendly， 好歡迎新嘅 Bubbles Tea 嘅，咁所以咧最緊要玩得開心就 OK 啦。開心最緊要。我未開過篋，所以冇攞到，快啲開篋啦，快啲執啊嘛！啲污糟衫同埋你啲手信同埋啲戰利品拆嘢會開心啊嘛，快啲拆嘢啦，係咪？最快應該係 Panda。你話得啦，後影天命最高個
哎呀，唔好意思，我冇睇歌詞呀，我真係一路睇，你睇嗰套戲啫嘛，係咪？你睇嗰套戲，你聽完個片頭曲嚟，我唔係特登去揾歌詞啊。不過前幾日我又特登揾嚟聽咯，咁所以我近期學嘅一首新歌就係《天命最高》咯。天命最高，得得得得，謝謝你英文個 part 冇得輸，多謝你啊！小菜搞喊其他人去洗脫自己喊包之名，冇啊！尋晚先落機，梗係一落機就即刻要拆篋噶啦嘛！我通常都係咁樣嘅，即係我去完旅行翻到屋企啦，我第一件事就係拆篋咯，因為我要摷晒啲污糟衫去洗先啦。可唔可以 add Kathy 喺度嗎？Kathy 好似食緊飯喎，如果冇記錯。圓咕碌可唔可以有啲靚啲嘅名？星卓未翻屋企，不過星卓唔係呢個卓哦。唔好鬥慢啦，鬥快啦！我哋俾翻啲 passion， 俾翻啲火，我靠你哋噶啦，我靠你哋經營噶。雙黃線，喂，雙黃線好似幾好喎，我幾中意喎呢個。雖然佢個黃同我個黃係唔同嘅。有冇睇變咗？我有睇啊，梗係有睇啦，呢啲係咪？太早出晒會冇相出，唔會啊！你會去新嘅 event 噶嘛？咁咪到時又有新相出咯，係咪？食咗啲南味啊！我而家等緊食啊，幾好啊！講到校花應該夢月啦，你講緊 IDG 嘅校花，我覺得我哋大家都係校花，係咪？出晒相咪有時間出。黃色嗰隻唔知係咪叫波加馬？黃色嗰隻到底你哋見到啲咩啊？其實好恐怖喎！我前個月通宵已經重溫翻，係咪啊？其實好快睇完㗎，我都睇晒啦。天命最高，八下除咗同阿安點識？friend 搭 friend 喎，真係 friend 搭 friend。因為本身阿安係我其他 friend 嘅 friend 嚟嘅。咁跟住之後就有一次佢出嚟玩，跟住之後就識咗。其實都已經好耐之前嘅事，大概三年前，係咯，3年前左右咯。嗰陣大家都仲係 nobody， 所以都幾神奇。前幾日睇完你攞獎感受點啊？我到而家其實都仲係有少少嗰啲，即係大家咧睇完一啲 concert 之前，咪有啲人即係 po 上網話睇完 Blackpink concert 之後咧，好似記憶冇咗咁樣啊嘛！我而家其實係有少少嗰種感覺噶，即係因為你興奮得滯，你嗰下激動得滯，跟住咧你個記憶係會點講好咧？唔知點解會消失咗咁樣咯。所以咧，我而家係有啲記憶錯亂嘅感覺。我知道我已經完咗呢個頒獎典禮。我攞完個獎，我表演完啦，我都喊完啦，但係我覺得好似冇發生過咁樣咯，有少少嗰種發緊夢嘅感覺咯。所以，有時琴晚發夢都有發翻攞獎嗰日嘅事。江華出場，我唔識唱。話黃小出定係 Cherry， 其實而家冇乜人嗌我 Cherry 噶啦，所以小菜可能好啲。有冇讀緊書？我畢咗業啦。2026年第一日有冇得刺新名？What do you mean？ @夢開 live， 佢應該未返到屋企呢。跟翻個節奏，嗌翻31個團員個名。我記性好差噶，我好驚一陣漏咗邊個啊！即係其實我全部都會識嘅，即係我哋全部都 friend 噶嘛。但係咧，你數下咧，你就會有啲，我係咪漏咗邊個？係咪漏咗邊個咁樣？
取消咗冇上出，哎呀，大家加油啊！中唔中意新頭像？幾好啊，新頭像好睇啊，把聲好聽，希望以後會出 cover。好啊，你有冇話想聽我咩 cover？其實我之前有諗過要唔要唱cover 噶，因為我前排成日聽兩首歌，一首係Moon 嗰首未來的歌，同埋雷同二友嘅 Over，兩首我都好中意。我有諗過要唔要出嘅，不過因為嗰陣已經係年尾啦嘛，年尾又忙得滯，跟住所以就擱置咗呢個諗法。除咗天命最高，有冇第二個？有啊，誰求誰，唔係誰和誰啊嘛，誰求誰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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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大家都要着得夠衫啊！係咪會做霸氣學姐？點解咁講啊？因為我個樣似學姐，已經有藍色波加曼燈，係啊，我有藍色啦，藍色我有3隻。冇乜用同埋嗌英文名 Cherry， 其實係嘅，因為咧，我覺得 Cherry 咧呢個名有少少普遍。雖然我嘅串法唔係普通嘅 Cherry， 但係你讀出嚟都係咁樣噶嘛。咁所以咧就我就冇乜人嗌我 Cherry 咯。跟住同埋而家啲人咧都係嗌我阿 Cher， 所以一係就阿 Cher， 一係就小卓。做嘢嘅時候咧，啲人就嗌我小卓，跟住啲 friend 就會嗌我阿 Cher 咁樣咯。夢琴日敢唔敢坐？哦，我敢噶，但係我要笠定個頭盔先咯，同埋着定啲護腕啊，護住呢啲啊，護住啊，成身全副武裝咁啊，我先坐咯。OK 噶，我相信阿夢噶。我冇考車啊，不過我都想考啊，遲啲啦。Hugo 未返嚟哦，班度銀獎都仲未叫你哋，我哋嘅心情係如何？其實我哋一路都係好緊張，我哋由頭緊張到落尾啊，唔係講笑噶。你喺台下邊等係一件事，跟住之後等上台又係另一件事，上到台又係另一件事。你個腦係要 process 好多嘢啦，然後但係你又唔可以俾你嘅嗰個感情太過 override 咗。如果唔係咧，喊到肥哩肥嚟咧，又唱唔到歌，所以都係一個點講好咧？情緒管理。做咩紅晒隻眼？我諗可能係個 filter 有少少賴到落隻眼度，同埋我隻眼其實啲紅筋都幾激噶。我哋可以拍校園劇，好啊！我都想試下拍校園劇啊。繼續努力 cover 唱小幸運，小幸運廣東話得唔得啊？對演戲有冇興趣？我係有，但係咧，我覺得我唔係一個適合演戲嘅人，因為我唔多感情去投射出嚟。我唔知大家明唔明？好似聽到細佬返嚟，試下中分。我唔得㗎中分，我塊面好大嘅中分就，同埋我額頭好高。我唔中意露條眉咯，其實係，因為咧我條眉係偏戚同埋粗，所以我唔中意露條眉。有冇我個 fans club 可以入？有啊，你去搵 fans club 。我有幾個嘅，我哋冇官方嘅，不過我哋就係咯，冇 official 嘅 fans club 嘅，不過有 TG group。幾時幫自己起個花名啊？唔使啦，你哋會幫我起㗎啦嘛，係咪？鍾意演戲啊！我想試下咯，但係我覺得我唔係一個
未必係一個好嘅演員，未識演戲，我都想試下。有冇抽尋長記金帶？冇喎。小菜今日表演套衫好靚，多謝你啊！係啦，波加曼嘅燈我有2款3隻，然後嗰2隻其實都相似嘅。Cindy 係班長，好耐冇見啦。可以大聲啲，買到好用耳機未？定係又唔見咗？我未買啊，我仲係得翻一邊咋。其實我長期都係得翻一邊咋。未買。TVT 嘅離譜咯，可以聽下。先講過我係 prefect 好乖嘅學生，我係嘅，我係 prefect 嚟嘅，但係唔代表我係個好乖嘅學生。其實應該話我個訓導主任其實都知，佢都知我唔係一啲好乖嘅學生，不過冇所謂啦，佢想我做我咪做咯。喊包錘，陰公，但係彩色 con 隻眼會唔會痛嗰啲？因為其實 depends。我記得我一開頭戴嗰陣咧，都係覺得好唔舒服，跟住又係刮下咁樣啦。但係戴耐咗之後就 OK，因為我而家基本上都日日戴咁滯，所以隻眼就咁多紅筋咯。不過你要睇嘅，因為咧啲 con 嘅弧度啦，同埋嗰啲含水量啊，嗰啲就每款都有啲唔同。如果一開頭你想戴嘅話咧，就最好揾 day con 先，因為 day con 比較薄，佢就冇戴得咁唔舒服。月 con 啊、連 con 嗰啲咧就厚啲嘅，所以你會嗰個異物感會重啲咯。就揾啲揾啲冇咁花巧嘅先咯。期待坐夢夢車安全帶真係啊！我要攬實晒啊，成身包實晒。新入坑嘅 fans，喂，講呢啲，喜哥由喊包養一日變翻做營業嘅。係嘅，你知唔知嗰下其實好難控制㗎？你明唔明啊？嗰陣咧，你喊到喺度肥肥嚟咁樣啦，跟住遮住，好樣衰啊！唔好望住我咁樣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擰住面嗰下，你就開始收拾你嘅鼻水同埋收拾你嘅眼水，然後就擰翻佢，咁樣咯。我諗應該差唔多啦，搭半左右，搭半我就熄 live 啦，差唔多食飯。都係新 fans，個個都喺度扮晒嘢。多謝晒。校園歌舞劇應該都幾正。夜光夜，I'm back。點啊？個個都喺度無啦啦入坑嘅。老 fans， 大家都新入坑點啊？今年先入坑啊！Happy New Year！ 大家唔好喺度督爆大家啦，係咪啊？個個都喺度扮新入坑，係咪啊？我啲站係咪啊？差唔多先嘛。嗱，呢個就真係真 fans，真新 fans，新 fans follow 有好多㗎，呢度，大家可以望下。氹咗3日，入場先知幾好啊！多咗一個途徑俾大家認識我哋。你有新入坑啊？嚇，個個都扮新入坑，生力講呢啲。我隻貓係都頗孤僻嘅，要俾啲時間佢。實在期待啊！AKB
啊，幾好啊 YouTube 就入咗坑，認唔認得？認得啊，幾好啊！其實睇到有新嘅 fans 好開心。我個 TG 名，我個 TG 要去係請請喺個 fans club 嗰度有條 link 嘅，新 fans 快啲 follow 我哋啊！冇錯啊，可以 follow 我哋嘅 fan page。會唔會睇 Hugo 音樂劇？我想啊，問下佢我有冇飛俾我睇先。咦，12月正式入坑，但係初見係7月，咁啊？咁點解隔咗咁耐先入坑嘅？我同七月嘅我同12月嘅我係有啲咩變化？2萬多咗，哦真係㗎，耶！轉幾好啊！因為我 feel 到大家喺呢度識咗啲新嘅朋友，幾開心，係咪？啊，係啦，呢度 TG 請睇佢個 bio，冇錯，就係呢位哥哥點樣護膚？我個皮膚咧其實係偏乾嘅，但係咧近期咧就唔知點解咧多咗暗瘡，我懷疑係我嘅壓力大，年尾嘅壓力頗大，所以咧就開始爆瘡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近期嘅護膚係好簡單嘅，就係嗰啲叫咩鎮靜同埋保濕咯。我以前咧會用嗰個叫咩 Asion 嘅 Asion 咧，我覺得係對大部分人都有用嘅，所以就但係當我皮膚唔穩定嘅時候，我就會停晒呢啲所有有機會刺激性嘅嘢，就偏向所有嘢都好簡單，好簡單，就係咁。新 fans 開你課，頸巾超正，我好中意頸巾嘅。其實我好中意我嗰條藍色嗰條頸巾，因為我自己本身中意藍色、淺藍色啦。跟住之後，我覺得藍頸巾又好舒服。有冇做內鼻？內鼻睇冇啊？額頭好明顯啊嘛，又喺呢度中間呢粒。不過額頭係另一回事。額頭咧係因為成日都要噴 spray 啊，所以咧就入邊會容易出痘咯。諗緊解決方法，好過分。係咯。喂，而家我要打蝴蝶結，我本身諗住打噶，不過咧，我覺得好似同我今日嘅裝束唔係好襯，所以我最尾放棄咗。我副眼鏡，我而家戴 con 就唔戴眼鏡啦。陣間諗住食咩？陣間咧係食住家飯。副 con 係，我今日副 con 係 Olens 嘅 Glowy 嘅 Ash Grey， 但係佢有少少綠綠地。幾啱日常戴咯，所以我係買呢個係買月 con。驚唔驚甩頭髮？驚啊，驚噶！仲要我成日都要漂頭同染頭添。Hello， 丸子頭咧好方便，所以我成日都好中意紮。我發現其實我都比較啱咧，所有頭髮都紮起晒上去咯，即係紮辮或者丸子頭咁樣。成年冇見過，有成年咩？好似啱啱先見完咁啊！即係喺12月嗰陣，波加曼吊飾係咪？好，我成日都覺得咧，波加曼嘅吊飾係比較少咯，但係大公仔就多咯。下次染咩色？應該染翻上次隻色，因為我而家呢個其實係甩出嚟嘅。然後你都見到我啲黑色頭髮已經生晒出嚟，我啲頭髮生得好快。我唔中意布甸頭嘅，所以我應該近期差唔多都要去染嘞。多謝你呀！大家聽唔聽到我細佬喺度唱歌？厭都好似好多人叫 Felix 噶，我記得。係喎，搭半咯喎。黃星卓，聽唔到我講嘢。煮嘢食 OK，煮嘢食都 OK 嘅，可以煮到嘅。
想睇金髮，未咁快有得金髮住啊！上次淺得滯，跟住之後收到 warning letter， 佢話收到張黃牌，你個頭而家金得滯啦，要染翻深色啦。認唔認得？梗係認得啦。點啊？個個都喺度扮。喂，有有人話想見下你喎。有請叱咤星，唔記得成個獎嘅。你唔好亂講嘢啊！金獎。你唔好亂講嘢。耶！恭喜晒家姐，耶！喺呢度一句。誒，耷個頭。搭翻個正面出嚟先。唔得。喂。我成張床都係你啲嘢。對唔住，全部都係我啲衫。耶！恭喜晒家姐，耶！要啲時間。耶！聽聞你好似嚟緊會上 J Music 喎。哦，係啊，會啊。係幾時咧？唔記得，因為啲時間調緊，所以我唔肯定。哦，hi Yannis，hi。hi。嚟到開多啲 live 啦！啲人成日都話想見到你。哦，我會多啲開 live 噶啦。Hugo 唔係 Aaron，係啊，好靚仔就唔錯。其實我哋兩個係唔似樣。我哋係唔似樣嘅。唔係，但係咧，有啲人係話我哋好似樣嘅，有啲人就話我哋完全唔似樣，我就覺得唔似樣嘅。我覺得尤其是近排咧，因為我偏好一啲成熟啲嘅打扮，我成日 all back 咧就更加唔似樣咯。但係佢哋係話我哋嘅嗰個叫咩啊？表情同埋神髓似咯。例如，即係例如呢啲咯。啊，係有啲似嘅。100% 似。考試加油 J Music， 你唔好爆我哋啲行程出嚟㗎。咩啊 ？J Music 鋪咗啦。求細佬 IG 鋪咗先講，我嘅 IG 你可以 tag 翻 WONGSINGCHEUK_WSC。黃星卓。汪星卓。冇錯。啊！家姐靚，細佬靚仔。哦，話說咧，關於呢個基因咧，我哋咧即係我有問過我哋阿媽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佢就話咧，佢本身生一仔一女咁樣啦，跟住之後咧就話係想女咧就塊面圓啲，跟住仔咧塊面就尖啲，所以咧我哋嘅樣咧係根據我哋有得揀嘅咩？阿媽嘅意願去生出嚟嘅。即係點啊？即係佢喺個腦入邊諗住啊，我今次係個女，我個女塊面要圓噶嘛？我都唔知喎，但係呢個係佢嘅點講好咧？呢啲係咪叫做吸引力法則？係，我覺得係 manifest 喺度，我個女個塊面要圓，我個仔塊面要尖咁樣。冇錯，幾勁咁。點解黃小卓望落去好似老過黃小卓10歲？佢話佢而家中意成熟啲，所以 make sense 嘅。係嘅，因為我唔反感嘅。其實咧，我同家姐出街咧，好多時啲人都會覺得我係阿哥多啲。佢係阿哥，係家姐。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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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圓卓，依家好似調轉咗。係咯。圓卓。嘉聯係咪都有哥哥？好似係啊，我記得全團入邊咧，得我一個係家姐咯，即係其他嗰啲咧都係做阿妹或者獨生咯，得我一個係家姐。我食得飯未？我哋可能差唔多。其實我同家姐咧係表情似咯，但係咧，如果你細睇我哋嘅五官咧係唔似嘅，即係家姐係大眼圓眼啦，跟住我細眼，我係長眼啦，跟住之後個鼻似咯，我個鼻似咯，我哋俾個側面，但係都唔係好似嘅，因為我個駝峰有啲高，即係我呢個位，家姐好直嘅個鼻，但係我係。因為我嗰個駝峰係咪似一個老豆一個阿女。細佬覺得團裏面邊個最靚女？家姐咯，梗係啦，家姐咯。佢試下答其他人。細佬幾高啊？細佬着鞋定冇着鞋啊？嗱，一個好 honest 嘅身高咧，我冇着鞋咧就係175嘅。係啦，呢個係好 honest 嘅。啱啱見到一個想Hugo 爆下家姐恰你嘅故事。
我冇黑佢噶。No no。我想爆一個家姐咧細個好復刻嘅故事，呢個關於我哋嘅表姨嘅。哦。嗱，咁咧話説咧細個嗰陣咧，我哋同阿表姨咧差我哋幾歲嘅啫，雖然佢大我1歲嘅咋。係啦，表姨咧聽落去輩分好大啦，其實同我哋年紀差唔多嘅。跟住之後有一次佢嚟咗我哋屋企玩啦，跟住之後咧表姨即係表姨嘅媽咪，即係我哋嘅姨婆咧，佢就唔知去買嘢定係乜嘢啦。總之佢就唔在現場啦。係啦，即係唔喺嗰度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家姐咧就行去佢表姨隔離，喺佢耳邊講：你媽咪唔要你啦。跟住之後表姨就喊啦。你唔好問我點解會咁講，因為我完全唔記得咗呢件事㗎。細個嘅我咧係唔負責㗎，我唔負責我細個做過嘅任何嘢，因為我冇記憶㗎。係啦，但係咧呢件事咧係一直流傳落去嘅，即係呢件事係一直喺我哋屋企咧係咁攞翻出嚟講嘅。係啊，但我完全唔知。啱啱有人問你個鞋碼係幾多？點解我會想知我鞋碼係呢個41號啊？你係咪想送對鞋俾佢啊？鞋碼41號鞋。41號鞋喎，聽到啦。冇錯。十色。係啊。細佬識唔識得晒 IDG 所有嘅名？基本上識，係啦，基本上。即係如果咧，你同我講佢哋嘅名咧，我會有印象嘅。但係你叫我一次過講晒佢哋嘅名咧，我就噏唔到晒嘅。我頭髮唔係，其實咧我都係嗰句啦。呢個唔係我嚟噶，細個嗰陣嘅我咧，我真係冇印象噶。你上一次見我係舊年台慶，點解今年台慶唔睇啊？咁台慶有，今年有噶，opening 有噶。阿徐好衰。而家可唔可以唔好屙？依家有啲難咯。你難佢唔，我哋屙完之後咧，好難唔屙噶喎。其實係，我盡力梳翻我啲頭髮落嚟。我 skip 咗你 comment 啊 ，I'm so sorry。因為其實佢碌得好快嘅，所以咧好啦，依家唔屙啦，但係依家好似被狗咬完嘅劉海咯。狗啃劉海。係啊。你今日去表演凍唔凍 ？OK 啊。唔多凍，我覺得可接受。如果唔啦，我哋有公司嘅啦嘛。即係問我參唔參嗱，等陣先。問我參唔參加全民造星嗰啲咧，就一定係對我有十分之嘅不熟悉嘅。冇錯，我哋唔係自由身㗎。冇錯。Hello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我哋你識唔識唱抱抱我啊？ We are bubbles, we are bubbles。來日亦記得最美味道。We are bubbles, we are bubbles。甜着最可愛未知數。噠噠噠噠噠噠噠。boom boom boom。從此不變是瞬間，這擁抱。好啦，再見啦，我哋食飯啦。拜拜。拜拜喂，啱先我見到話，上次見到我係300。哦，係啊，佢有去睇啊。喂，我一個 fun fact，因為咧我見到你呢個留言咧，我就醒起咧，我係同你搭同一程巴士嘅。因為咧我喺個巴士站度，咁我完咗之後咧，我喺個巴士站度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就聽到有個女仔喺度講，啱啱睇完小卓啊，我就過嚟睇300啦，成程巴士我都聽到啦。我懷疑嗰個就係你啊，你應該係睇完家姐佢哋嘅 show， 跟住之後咧過嚟睇300，跟住我哋咁啱搭緊同一班嘅巴士啊。我記得好似係有印象。係啊。係啊。咩叫明天去唔去台慶？明天有台慶咩？明天。明天唔係頒獎。哦，冇啊，我唔去啊，因為我都冇提名。係啊。係唔知可能下年有提名啦。好啦。係啦，再見啦。拜拜，我哋食飯先啦，拜拜。拜拜咯，拜拜，想要細佬 IG，汪星卓
underscore 你 WS。既然咁誠心咁問咧，我就用家姐一個 IG 打我個 IG 名出嚟。不如我一陣踢翻你啦，好嘛？好啊，你係咪想肚餓啦？係我肚餓咯。好啦，好啦，咁佢就會出現10秒度啦，因為我哋食 live 噶啦。係啦，再見啦，食飯啦，下次再見咯，俾心心心。好，拜拜。再見，我先行告退食飯。好啊。